第3步，炸排骨，油溫咧一定要夠熱，大概溫度咧係200度到，一塊塊擺落去，高油溫咧先至可以鎖住個水分嘅。排骨放晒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閂火啦，慢慢浸熟佢，炸到咁嘅樣咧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咧我哋撈起下佢，然之後咧我哋撻火，再翻炸下佢，就係更加脆啲，同埋更加上色，更加均勻啦。油溫夠咧就閂火，炸到咁嘅顏色，金黃咁就得啦。咁啲油咧就唔好浪費，炸完嘅蒜咧擺翻落去。哇！佢一唔起泡咧就要閂火啦，佢已經冇水分啦。炸好嘅蒜蓉就隔出嚟，擺上你排骨上面，加2粒青紅椒粒落去啦，成個蒜香味充滿晒成個你嘅鼻腔。你跟住我做嘅蒜香骨，連個骨都入晒味啊！